一路見到遠處山林海，我哋而家都係向緊嗰邊進發嘅。睇下嗰邊又係7、8層高嘅爛尾樓，再前邊都係。感覺上佢真係喺露台啊，佢就略為多啲住戶嘅入住率。可能呢度真係近。唔該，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係譬如香港嗰啲嚟呢度睇，譬如啲小病小痛咁，我要點樣去登記啊？各樣㗎？我哋而家就喺十里人灘出發，咁就去呢個惠亞醫院試下搭巴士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阿 Yan。今集呢會同大家先去山林海嗰區睇睇，跟住我哋就會去社區醫院，仲去埋三甲醫院睇下添，就會去問下如果香港人喺呢邊退休最關心嘅醫療問題。我哋而家就試喺迎海北後邊嗰條鄉村小路，試下行過去山林海。試下行過去山林海。咁啊，我哋出發嗰時就係朝早嘅10:02，即係10:10。咁啊，行嚟後邊呢條村路，即係車都幾繁忙啊，仲有好多貨車過添。呢度咧，阿婆角街市。哦，睇到啦。阿婆角街市呢個窿見到。呢片田就係上次我哋喺睇樓嗰時望出去嗰片田園景。通㗎。可以。有冇車路去到山林海？我都出翻石化大道。係咯，出翻石化大道。好啊，我哋繼續行。而家睇到出邊見到公路嗰度應該係600米左右，仲有。我哋擰翻轉頭睇啦，咁啊，望過去嗰邊就係維港灣山頂嗰站。佢話我想知呢棟其實係咪私人起緊呢？佢10幾層喎，幾誇張。佢喺呢個酒店咁上下咯。梗係私人啦，你睇個外觀。唔通碧桂園起棟咁嘅嘢咩？犀利啊！犀利。即係有錢啊！而家村民。哇！呢啲就係以前嗰啲咩大宅院嗰啲啊，幾靚個門。見到啲門都知道佢有錢啊！哇！第一堆嘢，呢啲嘢佢哋執翻嚟啊，準備賣嘅應該係。嗱，呢啲全部都賣得噶，啲木啊。哇！聽得到遠處嗰間啊，啲搵到錢嘅村民啊，起到超級大間。我哋揾咗個高高地嘅地方，見到嗰邊就係迎海北，咁啊見到呢片綠油油嘅田園，哇，好正啊！一路見到遠處山林海，咁我哋而家都係向緊嗰邊進發嘅。呢度兩邊都係啲好龐大嘅爛尾樓啊，4、5層高嘅爛尾樓，連續幾棟都係。睇下嗰邊又係7、8層高嘅爛尾樓，再前邊都係。我哋暫時出咗一段呢個好大層嘅村路。船澳村黨群服務中心，繼續行。呢度應該係順住出去大路嘅方向。呢有間中醫針灸，政府嘅喎呢間。係咩？嗯。點睇得出㗎？感覺。哇！喺條村入邊突然間有間港式燒臘，你真係估佢唔到。我哋揀去行呢條路呢，就係因為喺地圖見到呢度有個街市啊。
不過唔知係咪因為時間唔配合，佢就冇開門。不過從呢個規模嚟睇呢，就算佢開門，都唔會有太多嘢賣啦。我哋就喺船澳村出到嚟石化大道啦。咁啊，過咗呢個路口呢，對面已經係碧桂園個國際學校，跟住消防局，跟住有個消防救援消防局。但係距離山林海睇怕都起碼大約10分鐘。咁我哋而家左轉，跟住石化大道，繼續向山林海進發。一路行去山林海呢條公路呢，兩邊都係冇呢個人行路嘅，你要行喺呢個公路旁邊。今日傻完之後呢，就唔會再下次。不過其實想試下有幾遠嘅距離啫。同埋想睇下啲路況嘅，咁而家知啦。同埋想睇下嗰個咩船澳村個街市。唔怪之真係冇人行路行呢邊啦。行到嚟波坑村，波坑甩咗隻字。咁隔離呢度有架巴士，邊個巴士總站嚟嘅？呢個268咧，就好似可以去翻咩嗰個沙田站，沙田地鐵站，即係近深圳嗰邊。咁啊喺山林海嘅旁邊。咁如果你係住喺山林海，但係又唔想轉村巴去交通中心搭去深圳啲大巴呢，咁就可以直接搭呢個268去到深圳嘅沙田地鐵站，再轉線去口岸就返香港。呢度仲有一部202嘅巴士係去澳頭嘅。咁啊，見到山林海個屋苑嘅平面圖啦，都幾大。但係生活配套比起三期嗰邊呢，睇落就少好多啦。呢個就係村巴同埋啲深圳過嚟嘅大巴嗰個落車站啦。我哋一路都發覺有好多呢啲超市外圍呢，都有擺咗呢啲美團買餸啊定買菜啲匿喺度。咁啊，遇到啲人傾偈呢，咁原來今日落單，聽日就會送到噶啦，自己可以就揀你自己訂購咗嘅嘢。睇住張單執走啲嘢就得啦。話好新鮮。我哋依家就入咗嚟山林海，我都搞唔清呢邊係南區定北區。不過如果就咁，好似係南啊，如果就咁肉眼睇呢個入住率就應該係比其他嗰啲屋苑要高，略高都係高啲。你咪睇社區醫院咧，就應該係北區，一人過去社區醫院睇下。如果依個位咧，即係佢哋露台嘅正面咧，就應該望翻迎海海悅灣嗰邊啦。不過依個小區咧，不過都唔小區啦。原來佢個棟數咧，座數都好多。係啊。感覺上佢真係睇露台啊，佢就略為多啲住戶嘅入住率。可能呢度真係近國際學校。咁相信都冇人好似我哋兩個咁行村路過嚟噶啦。我哋又嘗試下喺碧桂園搭村巴過嚟啦。咁啊喺三期交通中心出發，睇下搭村巴嚟呢度一共要用幾多時間。即刻開車，直接去山林海。咁依家係0947。到咗呢個阿婆角社區醫院啦。咁啊，山林海而家係0949。咁啊，回程都經過山林海。咁如果唔想過馬路呢，就可以喺回程呢邊個站先落車，都有站嘅呢度。喺山林海個巴士站，
咁如果嚟社區醫院呢，就喺呢個站落就最方便啦。而家係0953。咁如果唔想搭村巴呢，可以選擇高德地圖 call 車㗎，幾分鐘就到啦，過到嚟先至幾蚊。我哋而家就喺石化大道沙林海呢個新開呢個阿婆角社區門診部，即係等於係呢個十里銀灘嘅社區醫院。咁啊，佢係9月份啱啱開嘅，9月1號試業啊，門口寫住張紙。咁我哋都入去問下啲資訊性嘅嘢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啱好冇人嚟睇病啊，所以我哋都拍低下個醫院環境。我哋就問咗姑娘好多問題，咁一陣嘅對話呢，我會用星號嚟標出個重點。唔該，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係譬如香港嗰啲嚟呢度睇，不如啲小病小痛咁，我哋要點樣去登記啊？各樣噶？唔使啊，直接去睇得。直接睇得噶啦，係啊，唔使提前預約啊唔使掛號，咁就帶回鄉證，好回鄉證就得啦，就登記。哦，咁就直接行入去。行入去咁啊，你需要睇咩科咁啊，行入去噶啦。哦，咁噶，咁呢度有咩科可以睇啊？暫時我哋而家試開嘅話就係試業嘅話就係內耳科，禮拜4就中醫科。哦，咁我見話咩有啲檢查咩心電圖啊嗰啲，心電圖、B 超都有。哦，即係覺得如果需要做嗰啲就可以。哦，就咁咪要自費咯。哦，呢啲即係如果有咩醫保卡嗰啲都你而家訂嘅醫保卡，咁你係香港唔用得嘅。你有冇訂喺呢頭嘛？如果有訂嘅就可以有啊。我要定喺呢邊。哦，對啊。我異地就可以。廣東省內嘅醫保就可以刷。哦，咁樣。即係廣東省。廣東省內。即係省內嘅就可以㗎啦。對。就行入嚟睇得啦，總之就揾自己個科。跟住就唔使登記，唔使掛號。咁呢度幾點至幾點可以有醫生睇啊？8點到下晝5點半。5點半。8點至5點半。5點啊。好啊。即係我哋啱啱搬過嚟啊嘛。若果即係我就有啲唔舒服，夜咗，咁除咗呢度，仲有邊度可以去睇醫生啊？即係5點半之後。5點半之後除咗如果唔係急診嘅話，仲有嗰啲鄉村醫生啊。哦，鄉村醫生。咁譬如我要即係如果急診嘅話就急診嘅話，你就要打120咯。都係120，就送去嗰邊嗰個咩惠。唔係，不是送那裡的。不是送那裡。送惠東啊。惠東。即係嗰個稔山鎮嗰邊。哦，反而唔係送去大亞灣嗰邊。你唔係屋喺呢頭嘅話，就係稔山噶嘛。哦，稔山近啲，嗰個係三甲嚟嘅，都係。唔係三甲。救護車是不能跨縣的。哦。因為呢惠陽醫院已經跨了縣，它在惠陽。哦。我們這裡是屬於惠東縣內，救護車只能到惠東縣內。OK，明白。比如說我們是仁山鎮的衛生院，只能去我們的上一級醫院，就是惠東縣人民醫院。我們是公立的，各位公立，惠陽是私立，我們不去那裡的。哦，明白。所以我們只對公，我們只去我們上級醫院。如果假如說你要惠東人民醫院要轉上級的話，是有惠東縣人民醫院的救護車，他們接你到另外一個地方，就是說一級跨一級。咁稔山嗰個都係24小時嘅。嗰隻24小時可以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其實有啲問題我哋都唔係好明白㗎。咁我哋喺網上揾到嘅資料呢，惠亞醫院都係一間三甲嘅公立醫院，咁但係姑娘就話佢係私人醫院喎。咁唔知有冇知道嘅朋友仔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呢？等我哋可以更正翻啲資料。咁仲有姑娘提及嘅呢個稔山鎮醫院呢，我哋查過距離大概就係20公里左右。
咁如果 call 車過去，大概咧就係30分鐘，費用就係40-50蚊啦。咁係冇巴士，即係冇公交嘅巴士到達嘅，只可以 call 車或者自己揸車過去。而稔山醫院就係1級甲等啦，惠亞醫院就係3級甲等醫院，即係我哋成日聽到嘅3甲醫院。所以去呢兩間醫院用嘅時間都係差唔多嘅，建議大家咧都係去惠亞醫院啦。搭呢個268，我哋而家就喺十里銀灘出發，咁就去呢個惠亞醫院試下搭巴士。當日條馬路就幾順暢嘅，冇遇到塞車，咁我哋就用咗38分鐘喺十里銀灘去到惠亞醫院門口個巴士站。如果唔想搭巴士過嚟，咁喺十里銀灘去惠亞醫院呢，你都可以 call 車㗎。如果用高德地圖去 call 車呢，上面顯示大概就係30分鐘，唔使50蚊就可以嚟到醫院啦。咁好似自己揸車會仲快啲，應該就係20分鐘出頭就可以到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呢一區嘅3甲醫院啦，中山大學附屬第一醫院惠亞醫院啊，叫做都幾大型啊。不過喺門口呢度呢，就好多貨櫃車，超級多貨櫃車。如果揸車過嚟嘅朋友呢，真係要小心下呢邊嘅路況，佔咗2條車道，全部都係啲貨櫃車。門診部啦，咁啊右邊過去就係急症，咁啊卒中中心即係急症啦。呢邊胸痛中心，咁啊呢度係24小時嘅急症。呢度個科就好齊全。好似啲內外科啊、心腦血管科啊，咁喺國內嘅大醫院睇醫生呢，就需要掛號嘅，可以現場掛號啦，亦都可以微信預約掛號。普通醫生呢，就係10蚊、20蚊，有啲專家嘅號由幾百蚊到成千蚊都有。咁第一次掛完號呢，記得一定要買病歷喎，仲有記得每次覆診都要帶埋個病歷。咁掛完號之後呢，攞埋個病歷就去揾到你要睇嘅科，等電腦或者姑娘叫到你個名就可以入去見醫生啦。同香港嘅政府醫院唔一樣啊，呢度嘅公立醫院係可以自己揀醫生嘅，即係好似喺香港睇私家醫生咁。但係掛唔掛到你想要嗰個醫生嘅號呢，就另外一回事啦。因為據聞啲專家主任嘅號係好難搶嘅。除咗睇病嘅流程之外呢，相信大家都想了解下個睇病嘅費用啦。咁而家有部分嘅港人喺大灣區都買咗醫保啦，我哋就去大概了解咗一下外地開嘅醫保卡係點用。咁但係可能有啲朋友唔係太了解國內嗰個醫保制度啦，其實我哋都唔係好明，因為其實相當複雜，唔係一兩句話就可以解釋得到嘅。咁等我做多啲資料搜集，希望可以出到一期關於內地個醫保制度嘅片啦。仲有呢，就係如果我冇國內嘅醫保，咁個收費標準又係點呢？其實2間醫院我哋都有去問過嘅，不過姑娘都係冇俾到一個明確嘅答覆我哋，都係話要睇下啲醫生開咩藥同埋做咩檢查，咁最後先會知道個費用一共係幾多。所以呢，我哋已經盡咗力啦，個答案都係唔知道幾多收費。譬如如果係香港人，咁如果佢係即係門診啊，定係住院啊嗰啲，佢係點樣去搞嘅？要辦一個異地備案過來惠州這邊才能報哦。哦，那門診報唔報到㗎？咁要問，如果你是深圳的話，1檔才可以報。一檔？對。哦，要咁樣分檔㗎？有不同地方分得不一樣的。哦，即係如果係1檔以外嗰啲就冇得報啦。深圳1檔，就是除了1檔，其他在這邊門診就直接報不了。哦，然後報銷的話，只能用個賬，只能走個賬。個賬？對，就是自己返回給你的那個錢，醫保那個哦，叫個賬。就唔可以用統籌。對。
哦，那咁统筹什麼時候能開放？你要問一下深圳醫保局那邊咯，這個我們也不但係太清楚。住院如果辦咗異地可以咧，用統籌。我就正常用，即係廣東省內都係咁樣。如果係譬如我住喺十里銀灘，我需要打120叫救護車過嚟，咁個費用係幾多啊？大概？可能100多塊吧，可能1到200塊錢吧，因為要算距離。哦，咁如果十里銀灘 call 白車係咪送到嚟呢度㗎？最這個我定送去廉山？惠州市120調動，我們也不太清楚。哦，即係睇下佢調去邊度咁樣嘅。哦，即係100零蚊左右過到嚟。可能100到200之間，要看距離咯。哦，那個救護車能用醫保的嗎？都不能，係直接俾嘅落車嗰時。救護車的話，如果你是外地的話，到時候看一下你。因為到時候你要出示你的證件，到時候你危急的話，你家屬不在的話，有可能到時候報不了，要出示證件才能報的。哦，如果能出示得了就能報，但是你可能有危急重症，家屬不在的情況下，可能就他們開綠色通道，你沒有出示那些證件的話，他們就直接給你按普通結了。哦，所以如果冇醫保就完全就自費咁樣。如果有醫保的話，可能還可以結，但是你當時沒有出具的話，可能就結不了了。哦，因為它都是實時報銷的，如果你直接給你按普通結，就後面就給你補報不了了。急診太危急，人家都是直接就給你先看病為主。唔係有個職工醫保，一個叫城鄉醫保啊嘛，咁係咪好似話城鄉就淨係可以報住院噶嘛？這個要看你們當地，就是你買醫保的那個地方的政策是怎麼樣的。有些地方它規定你在外地居民就報不了門診，有些又可以，所以要諮詢你們買醫保那個地方的醫保。哦，即係城鄉都有可能係門診。有些地方是有，有些地方是沒有，這個不好說。哦，就要睇我買嗰度，咁就按規矩一樣咁樣用嚟到呢度辦咗個異地之後，辦了異地之後，你要問他們異地的門診住院是不是都能用？有些地方是不能，有些地方是能。但一般住院是能，但是門診就不一定，所以要問你們參考啲咩？係異地係住院前就要去辦啦。最好要辦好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咁仲有一件事呢，要提醒下啲朋友仔嘅。如果你係睇一啲慢性病，需要係長期食藥嗰種，好似係高血壓啊、糖尿病啊嗰啲，國內醫院規定一次最多就只可以開1個月嘅藥，唔似得香港可以一次開幾個月嘅藥。咁呢個呢，就要自己衡量返喺邊邊睇病係方便啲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睇晒我條片啊！如果你鍾意我哋嘅頻道，歡迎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